家人啊，你識唔識得一位女演員叫做貝安琪啊？想考我？你知唔知我係電影達人嚟㗎？嗱，我就知道阿 Ankie 咧，佢就喺德國長大嘅。嗱，拍過嘅作品咧就有《Bombini》、《Bangkok Nights》、《Rogue Trader》、《Fake It or Viking》、《北海小英雄》等等嘅國際巨作，仲要喺《Ocean Two》入面擔正做埋女一。嗱，香港作品方面咧就拍過呢個《抱抱俏佳人》、《雙城》、保持通話、有隻僵屍暗戀你等等，一聽個名就知道佢係一個非常之有經驗嘅女演員。係啊，嗱，琴日咧我就喺個 event 度識咗佢，佢就同我講話佢好好奇，想睇下大灣區嘅電影發展實況喎。喂，咁就啱晒啦，因為我對大灣區電影都非常之有興趣嘅。得，嗱，我介紹佢俾你識，我幫你約佢。Vater den Kaiser verkaufen. Aber das hätte meiner Mutter das Herz gebrochen. Also wollte sie, dass ich verschwinde. Je weiter, desto besser. No, it's too big. Honey, please No, put it on. You're just too perfect for me. That's the perfect size for your finger. Come on. 不過你唔好彩，俾佢整親你隻腳。 Ankie，我想問咧，你係咪一直都喺德國生活同埋長大嘅咧？係啊，我喺德國長大㗎，不過成日都會翻嚟香港見屋企人啊，同埋翻嚟香港做嘢。但係點解你廣東話可以咁好嘅，講得咁流利嘅？係 OK 啦，仲喺度學緊。嗱，我今日咧都為咗見你咧，學咗一句德文，係專登學嘅。你聽下，聽唔聽得明？聽住咯喎。Ich liebe dich。哇！你愛我，係咪？好開心啊！好開心 I love you too。哇！I melted 啦。我知道你又拍過一啲外國嘅電影啦，港產片又拍過啦。其實作為演員，兩個唔同地方嘅拍攝有啲咩分別咧？你覺得？嗱，香港咧，我好中意咧，佢哋拍得快，同埋佢哋真係有咩時候咧，佢哋係諗到啲辦法，執生即刻。係啦。喺歐洲咧就係呢樣嘢就唔一樣，佢哋係好長時間要 plan 定啲嘢。好啊，咁但係你有冇聽過大灣區電影咧？係啊，我係好有興趣了解多啲。你有興趣？好啊，咁就啱啦。我哋不如今次見到你，我哋就借住呢個機會，我哋揾啲朋友一齊傾下。OK。Action！ 唉，又翻嚟呢度拍戲啊！幾廿年不變，石澳到今時今日啊，即係依然都仲係咁嘅樣啊！我覺得相當唔錯。李力持導演你好啊！嗱，呢一個咧經典嘅喜劇之王場面就係呢個收陀地。當時呢一個電影創作咧，大家係點樣度橋嘅咧？我哋通常就叫做集體創作嘅，朝頭早10點零11點鐘翻工。一路度到去夜晚1點幾2點鐘我哋先走喎，係日日係咁度嘅喎，係嘛？喂，真係長時間過做地盤㗎。你哋嗰陣時拍戲就成日話執生嘅，咁其實係點嘅咧？嗱，所謂執生咧，就係劇本裏邊冇嘅，你喺現場咧就有一啲叫做瞬間靈感。我哋一定有劇本嘅，但係嗰個劇本去到現場，因應嗰個環境再彩排。會唔會再得意啲咧？即係導演一定要有一個 end punch 設計咗，但係能唔能夠星爺加多個 punch 變咗做 double punch 咧？會唔會阿 Karen 莫文蔚哇又加多個 punch 變咗做 triple punch 咧？即係呢個就係導演最希望嘅嚇，即係喺現場嗰度咧就能夠將嗰個作品精益求精喺現場，即係我哋經常希望能夠達到咯。你覺得香港創意有咩特點嘅咧？香港電影嘅創意咧最犀利就係非常之有效率。嗰陣時90年代咧旺起上嚟咧，1年可以拍2套，2年可以拍3套啊！因應住嗰陣時有啲咩熱潮啊，有咩賣點咧，港產片可以即刻加入去。同埋咧就港產片咧好中意一個叫動作啊，周星馳嘅無厘頭動作喜劇。跟住咧，周潤發嗰啲 Mark 哥嘛，揸槍警匪嘅啊，或者係成龍大哥嘅動作喜劇，咁啊呢3種咧就係賀歲片咧，即係叫做必賣嘅片種啦。咁香港嘅喜劇有咩特點咧？香港喜劇嘅特點咧就係 action， 就係動作。點解動作喜劇好睇啊？喂，查理卓別靈嗰啲咪動作咯 ，Mr Bean 嗰啲咪動作咯，成龍大哥嗰啲咪動作咯，係嘛？動作係唔需要語言噶嘛。又嚟到我哋喜劇之王另一個經典嘅場面啦。當時你哋做電影拍攝咧，最重視係啲乜嘢咧？最重視啊，梗係票房啦。所以咧，當年咧，我哋非常重視嗰個叫做午夜場。午夜場咧就係下週4正式上畫之前，喺之前嘅星期6有一場午夜場，就睇反應啊！睇咩反應啊？觀眾嘅反應啊！觀眾如果拍手掌嘅就 OK 啦，就好啦。但係如果觀眾一齊嗱
嗱嗰個字唔出得街啊！係如果一齊咩個，喂，老闆同埋導演都腳軟啊！喂，你要即刻翻去剪啊！你要剪走啊！觀眾都唔中意啦。即係當年嚟講，就由嗰個午夜場嗰個票房同埋觀眾嘅反應嚟到放射嘅，所以觀眾永遠是對的。好開心咧，今日可以同 John 哥你傾偈啊！你好啊，姜大俠。係你好，係你好大俠，姜大衛，中國香港資深演員同導演，曾主演電影140幾部，先後獲得亞太影展最佳男主角及優異演技獎。當年嘅片場生活咧，一定令佢留下咗好多深刻嘅印象。咁嚟翻呢度有冇一個話似曾相識啊？好多回憶湧現心頭咧。咁我哋以前拍戲咧，多數係拍廠嘅，你哋拍實景啊，而家都係。係啊。最主要有一樣嘢，你哋一定未經歷過嘅就係，譬如講我哋夏天拍戲啦，就出邊咧已經30幾度，但係入到廠咧，可能有50度嘅。因為嗰個廠度咧，有可能大概1-2萬火嘅燈啊，由上面打落嚟。哇！嗰啲燈係好熱㗎，嗰啲燈好熱係㗎，呢啲你哋未經歷過，真係好熱㗎。係啊，一入去打仲要打喎，打完一場之後，打完一個鏡頭再出翻嚟，哇！成身濕着換衫啊！咁但係咧好開心。嗱，咁我知道咧，香港電影咧曾經有個階段咧就叫做一條龍時代。咁其實咩叫一條龍咧？同大家講下先啦，就係由電影嘅開始製作到後期，咁後期又包呢個沖印啊、剪接同埋配音啦，到真係拍咗出嚟啦，又要上戲院做宣傳，或者甚至乎係呢個海外發行咧，都係由同一間公司一手包辦嘅。咁John哥想問下啦，邵氏片場咧就係呢個一條龍嘅表表者啦，你對於呢個一條龍有啲咩睇法咧？呢樣嘢就要講翻我哋嘅老闆邵逸夫先生，佢嘅遠見、佢嘅奮鬥咧，真係冇人可以比得上嘅。佢真係佢可以係拍出好多電影咧，尤其是係武俠片，尤其是係動作片，可以推廣到全世界。一條龍服務咧，除咗邵氏公司咧，嗰時亦都有嘉禾電影啦，之後就冇話一間公司可以做晒所有嗰啲嘢。哇！呢個廠好大喎。講大呢個廠唔算大㗎啦。以前我哋邵氏公司啲廠咧，我哋有10個廠，1、2、3、4廠係最大嘅。呢度大概1/3到啦。哇，1/3喺片廠拍嘢咧，有啲咩難忘經歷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咧？片廠拍嘢咧就拍打戲咧都係度好晒之後咧，但係唔喺入邊度，因為好熱㗎喎。我哋多數喺廠出邊度好之後咧，再入廠拍打。打完之後一身汗啦，但係都冇所謂㗎，唔覺得辛苦㗎。嗰個鏡頭打完啦，因為要轉燈啊嘛，啲燈光要轉啊嘛，咁我哋亦都要喺廠出邊咧，大家坐喺度咧傾偈啊、飲嘢，有啲喺度瞓覺啊咁。咁啊，隔離廠啲朋友，如果佢哋啱啱又休息咧，又過嚟我哋呢邊咧坐喺度傾偈。哇！跟住咧，差唔多晏晝3點零鐘咧，啲記者又嚟咧，又坐喺一齊咧就傾偈嘅。可能傾可能傾1個鐘頭、2個鐘頭啊！一反方向燈光好難搞嘅。嗰陣時你話辛苦係辛苦，但係開心亦都係好開心。百明哥，大家都知你喺百足咁多爪，等我數下你嘅身份先。有呢個編劇啦、producer 啦、發行商啦、院線啦、片主啦，仲係演員咧？你記唔記得我細個嗰陣時有過嚟探班啊？探咩班？開心鬼。哇！好耐歷史喎。係啊，我好欣賞㗎，我成日都睇啊，仲有睇啊，係啊。你嗰陣時有個奮鬥房係點樣奮鬥嘅咧？我哋奮鬥房嘅工作時間咧，12點到6點係半夜嘅12點到第二朝早嘅6點，就喺麥加嘅美孚新村嘅一間書房。咁嗰個書房咧就係好細嘅，咁啊只可以坐7個人。咁如果有第8個咧，就坐出門口㗎啦。所有嘅劇本咧都係喺奮鬥房嗰度度出嚟嘅。嗱，我哋7個人有7個人嘅功能啦。咁譬如麥嘉就叫做權威麥，因為由佢一錘定音嘅。石天咧就叫做悲觀石，樣樣都話唔得嘅。咁我相反啊，我叫樂觀王，我樣都得嘅。得嘅。OK。徐克咧就天馬行空，哇諗啲嘢咧就係快人一步嘅。咁啊好似放紙咁飛到上天，我哋要掹翻佢轉頭嘅。咁啊泰迪羅賓咧就叫做邏輯賓，專係講邏輯嘅。雖然佢人係冇乜邏輯啊。咁啊曾志偉咧就諗啲小噱頭喺嗰啲小聰明咁嘅地方啦嚇。施南生咧，佢就唔係度橋，但係佢係負責發行嘅。咁佢話俾你聽，喂，呢啲戲咧喺邊個地方唔通過嘅喎？呢啲戲咧喺邊個地方又會受歡迎啲嘅喎？咁樣，咁所以7個人咧，有7個人都不同嘅功能。一個星期你係度幾多晚？我唔多嘅，7萬啫嘛。其實365萬都幾乎晚度嘅，甚至冇啊。8號風球
我哋都會度橋嘅。咁我記得有一次咧，咁啊有一套戲叫《小生怕怕》啦，我哋有份演嘅，咁我要配音啊，配到3點鐘，配音就完咗啦。咁你諗住翻屋企瞓覺？唔係啊，奮鬥房啲人等緊我啊！我半夜3點仲要有美夫啊，繼續跟佢哋度劇本。好犀利！嗱，Belinda，我同完呢幾位前輩傾完偈之後咧，我完全感受到香港電影人以前嗰份奮鬥精神啊！淨係有奮鬥精神都唔夠嘅喎，我哋仲要有軟件啦，同埋硬件。嗱，硬件方面咧，例如係我哋有冇足夠嘅拍攝場地，同埋呢啲選擇又多唔多咧？而軟件方面，喺大灣區嶺南文化咁多嘅內容裏面，我哋又揾唔揾到適合嘅題材咧？大家好，我係 Belinda 羅卓飛。我哋第一季喺中美電影電視節攞到年度最佳紀錄片嘅好成績，我哋今次一定要再接再厲。少數民族篇以族裔嘅差異同融合為線索，一齊深入探討我哋中國56個民族攜手發展嘅現狀，呈現一幅民族多元、文化交織嘅社會圖景。非遺出海篇，我哋會透過喺大灣區揾到嘅非物質文化遺產，例如係英歌舞、開平碉樓，仲有長洲飄色，一齊睇下大灣區非遺項目跨洋出海嘅歷史蹤跡，以及佢所體現出嘅傳承同團結精神。運動員篇，我哋返到大灣區睇下中國體育事業嘅新發展，探討喺舉國體制之下點樣既科學又有效咁推動體育運動產業。我哋仲會見到好多出色運動員嘅培訓過程添。科技篇，透過對大灣區科技嘅加速發展、創科研發、自主投產嘅情況，我哋進行探討同埋親身感受，發掘大灣區科技嘅多元面向，一齊睇下點樣做到科技出海同埋國際化。